鰂魚湖落車，沿住呢度，好上啦！我哋喺鰂魚湖行上嚟，又一邊係去北潭坳，第一個標距柱 C5310，行到上嚟啦，行到 C5309，好，而家我哋喺度呢條路嘅右手邊，沿住呢個指示牌啦，繼續上，又係上樓梯。枕蓋嗰度啊？你唔使去大枕蓋山頂好多嘅，不過你未去到頂。好似話唔靚啦，已經頭先啊。你上多2唔該晒分鐘，你有2棵。好聽喎，真係好似個鐘仔咁樣喎。喂，係，等下啊。望過嚟啦。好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好快啫。即係我覺得都遮個朵都好，然後都受佢嘅影響，我哋都覺得即係都遮咗朵，都遮。落返嚟完成咗。好啦，而家喺度行返出去搭車啦。